哇！呢度好生猛啊！嗱，呢4隻蟹，今日大廚主持呢個二廚，哇！可以幫手幫廚呢個蟹殼喎，有啲手勢喎，洗得咁乾淨嘅。炸一炸油咧，真係特別香啲嘅，勁啊！好勁啊！整啲豉油落去添。呢度食鮑魚點樣食法啊？用刀叉食咯。哇！大隻成咁啊！梗係啦，係咪好正咧？呢個我刀叉嚟切鮑魚。因為連隻蒸鴨冇起嗰啲，係啊，連隻蒸，明白。冇大佢食啊！梗係冇咁大隻㗎。梗係冇啦，而家好大隻㗎，啦。呢個薑葱屈蟹，有4隻蟹喺度，我哋4個人，一人一隻嚟㗎。呢個湯啊真係勁啦！7條大眼雞熬成嘅，熬2個鐘。除咗大眼雞，仲有咩啊？薯仔啊、番茄啊、洋葱啊呢啲泥牌嘢啊，好冇味？真係好味道啊！魚味好濃啊，知唔知啊？真係咁羅宋湯係冇咁濃嘅魚味嘅。咁你係咪要多謝我哋嘅大廚？係啦，多謝阿師傅真係。真係犀利啊！哇！睇下公幾支未飲到。介紹啊！嗱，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檸檬蜜，呢個咧梳打水咯。將佢溝埋，再加檸檬落去咧，哇！有氣嘅，凍冰冰都要加冰啊！好味啊！簡直就係升到夠大杯啊！你喺餐廳飲唔到大杯。師到先人醒啊！私人請啊，餐廳嗰啲1半咁多大嘅，呢個就超大杯啊！